到咗第5年，阿和喺青州已經有啲名氣，令佢最出名嘅係一個求子嘅婦人。嗰個婦人姓劉，嫁咗人8年都未生育，老爺奶奶逼丈夫休妻，丈夫亦都起咗嗰個念頭，劉氏喊住嚟揾阿和，阿和幫佢把脈，發現唔係生唔到，而係血海虛寒，加上長年鬱結於心，氣血唔通。阿和幫佢調理咗3個月，針灸、湯藥、膳食3管齊下，仲反覆開解佢放鬆心情。3個月後，劉氏有咗新人。消息傳開嗰陣，成個青州都轟動咗。嗰個劉氏嘅奶奶拎住雞蛋同紅糖嚟醫館道謝，當住眾人面前向阿和鞠咗一躬，話阿和大夫係我哋屋企嘅大恩人。由嗰日開始，嚟揾阿和睇婦科病嘅人越嚟越多，有啲人由幾十里外趕嚟，就係為咗俾阿和把一把脈，送子觀音。阿和大夫呢個名號不踵而走，傳遍青州城嘅大街小巷。阿和每次聽到呢個稱呼，都會苦笑。佢知道自己個身仲生唔生得都未必，邊度係咩嘢送子觀音？但佢冇解釋，只係認認真真幫每個病人診症。第5年秋天，阿和喺醫館後院曬藥嗰陣，蘇老太拄住拐杖行出嚟，企喺佢身後望咗好耐，突然開口講咗一句：阿和，你嘅醫術已經叻過我啦，下年接手呢間醫館啦。阿和手上嘅藥材跌到成地都係。館主，我就嚟70歲，做唔喐啦。蘇老太講呢句說話嗰陣，難得露出咗一絲柔和。你係我帶過最好嘅徒弟，你肯挨苦，個心又善良，呢間醫館交俾你，我放心。阿和跪低向蘇老太磕咗3個頭。館主，我唔接手，但我會一直留喺度，醫館仲喺度1日，我就會喺度1日。蘇老太望住佢，突然紅咗眼眶，之後懶轉身，扮作俾風沙入咗眼。嗰晚，阿和坐喺診堂後面嘅小院入邊，望住周生喺地上用樹枝畫藥方。佢已經4歲幾，識寫幾10個藥材名，畫到歪歪斜斜。但係蘇老太話已經叻過佢阿媽當年好多。月光照入院子，照喺周生塊小臉上。阿和望住個仔嘅側面，忽然覺得嗰張面嘅輪廓越嚟越似一個人。嗰線條分明嘅下巴，嗰微微向上翹嘅眼尾，嗰一認真起嚟就會不自覺抿起嘅嘴唇。佢移開目光，望住天上嘅月亮。5年啦，佢喺青州安咗家，學識醫術，養大個仔。佢有手藝傍身，有醫館可以立足，有個仔陪喺身邊。佢唔再係一個逃荒嘅村婦，佢係青州城入邊人人都尊稱一聲阿和大夫嘅女人。破廟入面嗰個將軍，嗰個叫周牧野嘅男人，大概一早已經唔記得嗰一晚嘅事。佢可能已經娶妻生子，建功立業，過住同佢毫無關係嘅生活，咁樣最好。阿和摸咗摸手腕上嘅梅花圖案，下面嗰度燙傷疤痕仲喺度，但佢已經好少再諗起。佢企起身行到周生身邊，冧低摸咗摸佢個頭，仔，係時候瞓覺啦。周生抬起頭，擺出一副小大人咁嘅樣。阿媽，我今日背咗20個藥名，蘇婆婆話我叻過佢個徒弟。蘇婆婆嗰啲係中你嘅，唔係呢？喂，周生認真咁講，蘇婆婆話你係佢教過最蠢嘅徒弟，我係佢見過最聰明嘅細路。阿和嬲到想去揾蘇老太理論，但諗一諗，好似又冇講錯。佢嘆咗口氣，抱起個仔向裏屋行。
周生伏喺佢膊頭上，突然問咗一句：阿媽，其他人都有阿爹，我阿爹呢？阿和腳步頓咗一頓，之後繼續向前行。你阿爹係個大將軍，佢輕聲講，喺好遠好遠嘅地方，咁佢會唔會嚟搵我哋？阿和沉默咗一陣，將個仔放到床上，幫佢冚好被，瞓覺啦。佢話佢冇回答嗰個問題，因為佢唔知道答案。佢甚至唔肯定嗰個男人仲記唔記得呢個世界上有一個叫阿和嘅女人。月光由窗簾嗱嗱滲入嚟，落喺阿和手腕上，嗰朵畫上去嘅小梅花喺月光下面靜靜咁開住，就似等緊一個人嚟認出佢。京城將軍府，深秋嘅夜風吹入窗簾勒氣，吹到岸上嘅燭火左搖右擺。周牧野坐喺書房入邊，面前攤住一張地圖，但已經望咗半個時辰，一頁都冇翻過。佢右手不自覺攢住一樣嘢，一件折得整整齊齊嘅舊外衣，粗布做嘅，洗到發白，邊角都起晒毛，衣襟上有一灘暗沉嘅顏色，係血，5年前嘅舊血，一早已經洗唔甩。呢件衫佢留咗5年。副將趙府捧住一碗藥推門入嚟，見到將軍又喺度摸住嗰件爛衫，心裏嘆咗口氣，將藥碗放到台上。將軍，係時候飲藥啦，你隻腳嘅舊患一入冬就發作，大夫話一定要準時食藥。周牧野冇應聲，小心將件衫放到一邊，端起藥碗一啖飲晒，藥汁又苦又澀，佢連眉頭都冇皺一下。打咗20年仗，咩苦未挨過？呢啲藥算得係咩？趙府猶豫咗一下，最後都係開咗口。將軍，屬下又查咗一次。周牧野隻手停咗一停，抬起頭望住佢，查到啲咩？趙府由袖入邊拎出一張紙，上面密密麻麻記住一啲嘢，遞俾周牧野。白水縣嗰邊，屬下重新查訪過當年幫嗰個女子接生嘅穩婆，仲有附近幾個見過佢嘅人。穩婆姓趙，今年60幾歲，講嘢顛三倒四。但係有一句說話引起咗屬下注意。咩說話？趙婆話嗰個女人死嗰陣，有個姓陳嘅郎中嚟過，點都要替佢守一晚棺材。話嗰個女人爭佢藥錢未還，3更半夜，荒山野嶺嘅亂葬崗，一個郎中自己一個守住副棺材，呢件事你覺得正常咩？周牧野眯起咗雙眼。趙府繼續講，屬下揾到嗰個陳郎中，佢叫陳守義，喺白水縣開咗間小醫館。最初佢唔肯講，後來屬下將把刀架咗喺佢條頸度，你威脅佢。周牧野皺起眉，冇。趙府即刻擺手，屬下只係嚇咗佢一下，話呢單係朝廷要案，唔交代清楚就要收監。嗰個陳守義頂唔住，全部講晒。趙府湊前少少，壓低把聲，將軍，嗰個女人冇死。周牧野猛然企咗起身，將凳向後一翻，砸落地下，砰一聲響。燭火俾風吹到劇烈搖晃，照到佢塊面忽明忽暗，佢呼吸變得急促，手指死死間住台邊，指節發白。你講咩？嗰個女人叫阿和，陳守義話佢冇死，食咗一味叫龜息散嘅藥，靠假死脫身。接生嗰晚副棺材係空嘅，佢由棺材入面爬出嚟，連夜向南走咗。趙府頓咗一頓，陳守義話佢去咗青州，青州有間由女子開嘅醫館，佢去嗰度學醫，而且佢仲生咗一個仔，係個男仔，寄養喺陳守義屋企1年幾，後來俾佢接走咗。
周牧野企喺原地一動都唔喐，好似俾人點咗穴一樣。5年嚟，佢無數次諗過嗰個夜晚，佢諗過嗰個女子究竟生成點。嗰晚佢中毒太深，神志模糊，只記得佢有一雙好明亮嘅眼睛，仲有手腕上一道燙傷疤痕。佢諗過佢點解要走，諗過佢去咗邊，諗過佢過得好唔好，甚至諗過佢仲喺唔喺人世。佢派人查過，查到嘅消息係佢難產死咗，葬喺亂葬崗。佢親自去過白水縣祭拜，喺亂葬崗企咗一個時辰，對住一個冇名嘅墳頭，一句說話都講唔出。但依家趙府話俾佢知，嗰個係空墳，佢冇死。佢唔單止冇死，仲生咗佢個仔，仲去咗青州學醫，仲將個仔接走咗。男仔周牧野把聲有啲沙啞。男仔陳守義話，嗰個細路魚名叫狗正，大名叫周生。周生。周牧野聽到呢2個字嗰一刻，心口就似俾人狠狠等咗一拳。嗰個女子，嗰個連佢全名都唔知道嘅女子，俾個仔冠上咗佢嘅姓。佢知道佢係邊個，佢知道嗰晚救嘅人係邊個，佢咩都冇講，咩都冇要，一個人拎起晒所有嘢。佢逃荒，佢有咗新人，佢俾人指指點點同嘲笑，佢假死逃生，佢遠走他鄉學醫，佢一個人將個仔養大。呢5年所有嘢都係佢一個人數，而佢周牧野呢5年做緊啲咩？帶兵打仗，建功立業，受封賞得榮耀，風風光光做佢嘅大將軍。佢享福嗰陣，佢喺逃命；佢受賞嗰陣，佢喺生仔；佢身居萬人之上嗰陣，佢俾人鬧唔知醜。周牧野慢慢坐低，拎起嗰件舊外衣貼喺面上，遮住自己雙眼。趙府從來未見過將軍呢個樣。佢跟咗周牧野12年，見過佢喺屍山血海入面衝鋒陷陣，見過佢俾敵人圍困3日3夜都唔皺眉，見過佢受傷斷骨唔落麻藥，用烈酒淋傷口都唔哼一聲。但係依家呢個鐵打咁嘅男人，膊頭正微微發抖。過咗好耐，周牧野放低件衫，把聲沙啞到幾乎聽唔清。備馬，將軍，天都就離光啦！我話備馬。周牧野猛然抬起頭，雙眼通紅，但唔係喊，而係一種好似狼咁嘅兇狠同急切交織埋一齊嘅光。去青州。趙府駁大個口，想話將軍你隻腳嘅傷仲未好翻晒，想話青州離京城有幾遠，想話你至少換件衫，食啖早飯先至走。但係佢望住周牧野個眼神，將嗰啲說話全部吞翻落肚，擰轉身就出去備馬。天仲未光，周牧野已經騎住馬出咗京城，趙府帶住4個親兵跟喺後面，點追都追唔上。周牧野匹馬係西域良駒，一日行200-300里根本唔成問題。不過嗰啲都係後生嗰陣嘅事，佢呢啲連征戰留低無數舊患，左腳嘅箭傷一到陰天就痛到行唔到路。依家騎喺馬背上，冷風一吹，膝頭以下全部麻痹晒。但佢根本唔覺得痛，佢成個腦只有一個念頭，佢喺青州，佢仲活住，佢生咗我個仔，300幾里路，周牧野一日都唔使就趕到。佢去到青州城門口嗰陣，天已經全黑，城門關咗，入唔到去。佢落馬，企喺城門外面，亦都唔去揾客棧，就咁企住望住城門樓上青州2個字。趙府追上嚟嗰陣，入到差啲由馬上面跌落嚟，氣喘吁吁咁話：將軍，你想做乜？等天光。周牧野話：
咁你好歹搵個地方歇下腳啊！天氣咁凍，我講咗等天光。趙府嘆咗口氣，叫親兵去搵咗啲乾草同柴枝，喺城牆腳生咗堆火。周牧野坐喺火堆旁邊，將嗰件舊外衣由懷裏拎出嚟。佢將件衫折成一個小方塊，貼身收住。睇咗好一陣，又重新收返入懷裏面。趙府佢喺火光中開口，你話佢見到我會唔會走？趙府俾呢個問題問到一愣。堂堂征討大將軍，手下管住幾萬人馬，幾時試過咁小心翼翼咁問人？佢諗咗諗，老老實實咁話：將軍，屬下覺得嗰個女人既然當年咁詐死脫身，就唔係一般女子。佢要係想走，你恐怕追唔上。但你要係好好同佢講，或者佢唔會走。周牧野冇再出聲，望住個火堆睇咗成晚。第二日天啱啱蒙蒙光，城門開咗，周牧野帶住趙府入咗青州城。青州唔係大城，但亦唔細，要揾一間醫館唔算太難。趙府早就打聽過，慈安醫館喺城東。門口有棵石榴樹，館主係個就嚟70歲嘅老太太，姓蘇。醫館裏有個女大夫，姓沈，熟悉佢嘅人都叫佢阿和大夫，姓沈，叫阿和。周牧野騎住馬轉過青州城嘅街道。清晨街上人多，三兩嘅早餐黨冒住熱氣。佢一路行到城東，遠遠見到一棵樹，光禿禿嘅葉落咗大半，但棵樹仲喺度。石榴樹後面係一扇黑漆木門，門楣上掛住一塊舊木匾：慈安醫館。周牧野喺街對面落馬，企定咗。趙府跟上嚟，小心翼翼咁問：將軍要唔要屬下去敲門？唔使。周牧野企喺嗰度望住嗰扇門，望咗好耐。佢見到醫館道門開咗，一個着灰色棉氚嘅老太太出嚟倒水，跟住又入返去。佢見到一個4、5歲嘅小男孩由門裏跑出嚟，手裏拎住一條樹枝，喺院子裏畫緊啲乜，口裏念念有詞：當歸2錢，黃收3錢，川芎1錢。嗰個細路嘅背影細個，但係腰板挺得好直，講嘢嗰陣下巴微微抬起，嗰個神態，嗰種語氣似足。周牧野隻手開始震，嗰個細路係佢個仔，佢忽然覺得雙腳發軟，企都企唔穩，伸手扶住個馬鞍。佢呢一世喺戰場上面對過千軍萬馬，從來冇試過腳軟，可而家面對一扇普普通通嘅黑漆木門，面對一個喺樹底念藥方嘅細路，佢腳軟咗，佢唔知應該點樣行入去，佢唔知應該講乜。佢諗咗5年嘅重逢，準備過無數種開場白，可呢一刻企喺門外，佢一個字都諗唔起。唔通要講我係嗰個破廟裏嘅將軍，5年前你救過我，我揾咗你5年，定係講聽講你生咗我個仔，我嚟接你哋返屋企，定係講阿和對唔住，我嚟遲咗，全部都唔啱。周牧野深吸一口氣，向住嗰扇門行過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門裏行出嚟一個女人，佢着住一件藍布棉褲，頭髮用一支木簪盤住，袖口挽到手踭，手裏捧住一個藥罐，正將藥渣倒落門口石級下面。佢低住頭，朝早嘅光線照喺佢塊面上，輪廓柔和，眉目清秀，嘴唇微微抿住，好似喺度諗緊啲乜。佢唔係嗰種令人一眼驚艷嘅美人，但好襟睇，越睇越覺得舒服。佢塊面比5年前圓咗少少，當年實在太瘦，瘦到走晒樣，而家有返啲肉，氣色亦好咗好多。
佢雙手全部都係做嘢留低嘅繭同細碎傷口，但動作爽快利落，一睇就知係個慣咗操勞嘅人。周牧野企喺嗰度望住佢，忽然覺得自己呢5年嘅尋找全部都值得晒。嗰個女人倒完晒啲藥渣，抬起頭，佢見到周牧野，四目相對嗰一瞬間，阿和手裏嘅藥罐跌咗落地。藥罐砸喺青石板砌成嘅石級上，碎咗，藥渣遇到成地都係，但佢根本冇留意，佢對眼定住咗，瞳孔猛咁一縮，面色由紅潤變成蒼白，再由蒼白變成煞白。佢認出咗佢。就算過咗5年，就算佢換咗便服，冇住夾牆，就算佢只係嗰晚喺破廟裏借住月光望過佢幾眼，佢仍然認出咗佢嗰眉眼、嗰輪廓、嗰種令人透唔到氣嘅壓迫感，一模一樣。佢隻手不由自主咁摸上自己隻手腕嗰塊燙傷疤痕所在嘅位置。5年啦，佢喺疤痕上面畫咗一朵梅花，日復一日咁畫到後來連自己都爭啲唔記得下面有一道疤。但呢一刻，嗰道疤突然開始發熱。阿和本能咁向後退咗一步，撞到門框。周牧野望住佢對眼裏面翻滾住嘅各種情緒，有驚慌，有害怕，有一種講唔清道唔明嘅複雜。佢張咗張嘴，喉嚨好似俾啲嘢塞住咗，出唔到聲。佢向前行咗一步，阿和又退咗一步。佢退入門裏，隻手扶住門框，指節泛白。佢聽到自己個心喺胸口裏面好似鼓點咁跳，個腦一片空白。佢真係嚟咗。佢點解會嚟？佢點揾到呢度㗎？佢嚟做乜？無數嘅念頭喺佢腦裏面炸開，但佢一個字都講唔出。周牧野企喺門口，陽光由佢身後照過嚟，將佢個影拉到又長又大，投喺醫館嘅青磚地上，一直伸到阿和腳邊。佢終於開口講嘢，聲音又低又沉，好似用咗好大力先逼得出嚟。阿和就2個字。但呢2個字裏面有5年嘅尋找，5年嘅愧疚，5年嘅不甘，5年嘅講唔清道唔明。阿和張咗張嘴，嘴唇喺震，聲音喺震，連帶成個人都喺震。佢只講得出呢1個字，就再都講唔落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一把奶聲奶氣嘅聲音由佢身後傳過嚟：媽，呢個人係邊個啊？周生唔知幾時由院子裏跑咗過嚟，攬住佢阿娘隻腳，由後面露出半張面，好奇咁望住門口嗰個高大嘅陌生人。周牧野低下頭望住嗰個仰高塊面，望佢嘅細路，嗰雙眼又大又亮，烏黑嘅銅人裏影住佢個影。嗰分明就係佢嘅眼睛。周牧野慢慢蹲低，掹到同個細路一樣高。佢定定望住呢個細路好耐，耐到風吹咗初冬嘅落葉入門檻，耐到趙虎喺後面急到不停拉手。跟住佢笑咗。嗰係一個好淡好淡嘅笑，淡到幾乎睇唔出，但嗰個笑裏面藏住一座山咁重嘅嘢，有酸楚，有歡喜，有心痛，有慶幸。你叫周生？佢問。周生點咗點頭，又向佢阿娘身後縮咗縮，但仍然忍唔住好奇，探個頭出嚟。周牧野伸出手想摸吓細路個頭，隻手伸到一半又縮翻轉頭，好似唔敢。佢抬起頭望住阿和，阿和雙眼紅到似兔仔，嘴唇咬到發白，眼淚喺眼眶裏打轉，但就倔強咁唔肯跌落嚟。佢將隻手由門框收翻嚟，揸實件棉鋪嘅三角，揸到啲指節囉吱咯吱咁響。你嚟做乜？佢終於問咗出嚟，聲音又啞又澀。周牧野慢慢企翻起身，望住佢，
望住呢個當年為咗救佢不惜毀咗自己清白嘅女人，望住呢個有咗佢嘅骨肉卻詐死逃走嘅女人，望住呢個獨自一個人將細路養到5歲嘅女人，佢想講：我嚟接你同個仔返屋企，但去到嘴邊變成另一句：阿和，5年前嗰晚嘅事，我欠你一個交代。阿和嘅眼淚終於跌咗落嚟。阿和嘅眼淚跌落嚟嗰一刻，周牧野隻手屈咗一下，佢想行上前幫佢抹走，隻手抬到一半又停低，佢唔知自己有冇呢個資格。5年前佢用自己嘅清白換翻佢一條命，佢連佢個名都未趕得切問。5年後佢揾上門，一句欠你一個交代就講完咗，憑乜阿和自己抹咗啲眼淚？佢抹得好快，用袖口胡亂抹一抹，好似做咗啲失禮嘅事，驚俾人見到。跟住佢抹低，將周生由身後拉出嚟，擋喺自己身前，唔係擋，係護住。佢將個仔護喺懷裏，下巴擱喺周生頭頂，兩隻手緊緊攬住個仔小小嘅膊頭。呢個姿勢令周牧野心裏好似俾人勾咗一下。佢係驚佢驚佢嚟搶個仔。阿和，周牧野把聲好低，低到只有門裏門外呢幾步遠嘅人先聽到。我唔係嚟搶個仔嘅。阿和冇出聲，但佢雙手攬得更實。實到周生唔舒服咁扭咗一下身。媽，你攬得太實啦。阿和從咗少少，但冇放手。周牧野奔低，奔到同阿和差唔多高。佢呢個動作令阿和愣咗一下。喺佢見過嘅所有官場人物裏面，冇一個會奔低同平民講嘢，佢哋只會企住居高臨下，好似睇地下啲螞蟻咁睇住你。但佢奔低咗。你嗰晚走咗之後，第2朝我醒咗。周牧野把聲好平，平到好似講緊一件同自己無關嘅事。副將趙虎帶住人揾過嚟，見到我仲生勾勾跪喺地下，喊到好似死老豆咁。我冇喊，但我問咗佢一句。佢停咗一下，望住阿和雙眼。我問佢嗰個姑娘呢？阿和嘅呼吸亂咗。趙虎話：廟裏得我一個活人，冇乜姑娘。周牧野繼續講：我唔信，我聞到藥湯嘅味，聞到燒過火嘅氣息，我仲聞到你身上嘅味，唔係胭脂水粉香，係嗰種喺風裏面行咗好遠嘅路之後，身上帶住嘅草木同塵土味。我聞咗成晚，冇可能會記錯。佢冇講嗰件外衣嘅事，冇講佢將嗰件衫留咗5年，冇講佢每次出征都會喘喺懷入面，打完仗翻嚟就拎出嚟睇一次。呢啲說話，佢驚講出嚟會將人嚇走。我喺白水院查咗好耐，查到你叫阿和，查到你係個逃荒嘅難民，查到你有咗新人，查到你佢把聲終於出現咗一絲裂痕，查到你難產死咗。我去亂葬崗揾你。周牧野抬起頭望住阿和，目光直勾勾，好似一把刀。我喺一個唔知道係咪你嘅墳頭前面企咗一個時辰，一句說話都冇講。我唔信佛。但喺嗰一個時辰入邊，我將天上地下嘅神仙全部求咗一次，求佢哋如果係真嘅，就俾我下世還俾你。阿和對嘴唇不停發抖。後嚟趙虎查到你冇死，你嚟咗青州，你學咗醫，你生咗個仔，我嘅仔。周牧野把聲又開始變得沙啞。阿和，你知唔知道我呢5日係點樣捱過嚟？阿和擰開塊面，唔望佢，佢驚自己再望多一眼就會心軟。佢用咗5年先至將呢個人由心入邊一下一下彎出去，彎到血肉模糊，彎到夜晚自己一個流眼淚都唔敢出聲。
佢好不容易先喺青州站穩陣腳，好不容易先學到一門可以安身立命嘅醫術，好不容易先將周生養得健康懂事，佢唔可以喺呢個時候鬆口。將軍，佢開口，聲音穩定到連佢自己都覺得意外。嗰晚嘅事係我自願，唔係為咗攀附你，亦唔係想圖啲咩。老郎中話只有嗰個方法先救到你條命，我就照做。你冇爭我啲咩？我亦唔需要你交代啲咩？周牧野冇喐，依然踎喺嗰度。你依家有你嘅功名，有你嘅前程，有你嘅。阿和咬咗咬嘴唇，有你嘅家業。我同周生喺呢度過得好好，唔使勞煩將軍操心，將軍請回吧。講完，佢抱起周生，轉身就要向入面行。沈阿和、周牧野叫出咗佢嘅全名，阿和腳步停咗落嚟，佢根本唔知道佢點解會知自己姓沈。你喺白水縣趙家溝長大。你阿爹叫沈大年，係個木匠。你阿娘姓黃，外家喺隔籬黃家溝。你有兩個細佬，一個叫沈根，一個叫沈柱。3年前大旱，你哋成條村一齊逃荒。你爹娘同兩個細佬都……周牧野頓咗一頓，都餓死喺路上。阿和轉過身望住佢，雙眼擘得大大。你查我查咗5年。周牧野企咗起身，但冇行前，依然企喺門檻外面。我唔單止查咗你叫咩名，由邊度嚟，我仲查咗你阿爹嘅手藝，你阿娘嘅習慣，你兩個細佬嘅年紀。我知道你左手有一個繭，係你由細幫你阿爹拉鋸磨出嚟。我知道你識字唔多，但係識寫自己個名，仲寫得好醜，中間嗰個和字，佢一直成日都寫歪。阿和成塊面脹到通紅。我仲知道周牧野把聲終於多咗一絲溫度。你唔中意食薑，但你從來都唔同人講，驚浪費食物。你補衫嗰陣，中意將線頭收埋喺背面，因為你阿娘講過，好女唔做面上功夫。你每次夜晚瞓唔着，都會咬住鼻角，唔俾自己出聲。阿和紅咗眼眶，你點解會知道？佢把聲不停發抖。陳守義講嘅，江婆婆講嘅，趙婆講嘅，所有喺白水縣見過你嘅人，我全部都問過。周牧野一字一句咁講：阿和，我揾咗你5年，唔係為咗將你綁翻將軍府做妾侍，我係嚟揾你問一句說話。佢望住佢，目光深沉。你當年點解要走？你救咗我條命，你懷咗我嘅仔，你點解唔留低？就算你只係同我講一句，留一個字俾我，我周牧野就算係爬，都會爬翻嚟揾你。但你走咗，你連個名都冇留低，你將我一個人掉低喺嗰間破廟，等我用5年時間去估嗰個女人究竟係邊個，佢過得好唔好，佢係咪遇到咗咩難處，佢係咪……佢講唔落去，佢從來都冇講過咁多說話。喺軍營入邊向幾萬大軍落命令，從來都唔會超過10個字。但面對住呢個女人，佢覺得自己有講極都講唔完嘅說話，每一句都塞喺喉嚨入邊，真正講得出嚟嘅，連一半都唔夠。阿和抱住周生企喺醫館院子入面，背對住嗰道門，佢聽到身後傳嚟腳步聲，唔係向前行，而係向後退。周牧野退出門檻外面，重新企返喺街上。我今日唔入去。佢話你唔想見我，我就唔見。但我會喺青州留一段時間，就喺城外揾個地方住。你幾時想同我講嘢，就叫人嚟捎個口信。阿和冇擰轉頭。周生、周牧野把聲忽然放輕咗，好似同自己個仔講悄悄話一樣。你要好好食飯，好好瞓覺，聽你阿娘話。周生由阿和膊頭探個頭出嚟，望咗周牧野一眼，之後又縮翻入去。
但係縮返去之前，佢向住周牧野笑咗一下，嗰種細路仔毫無機心嘅笑，露出兩隻甩咗嘅門牙。周牧野企喺門外，睇到嗰個笑容，眼眶一下就紅咗。佢轉過身，大步流星咁走咗。趙府跟喺佢後面，一邊行一邊能轉頭望醫館道門，忍唔住地呼：將軍，你就咁走，唔走可以點？夾硬闖入去。周牧野腳步冇停，我係嗰種會夾硬嚟嘅人咩？佢如果係個會夾硬嚟嘅人，當年就唔會假死脫身。趙府諗咗諗，覺得將軍講得啱，周牧野講得出做得到，佢真係喺青州城外揾咗間民居住低。佢帶嘅人唔多，只有趙府同4個親兵逼喺一個唔大嘅院子入邊。日頭佢就喺城入邊周圍行，亦唔去醫館打擾，只係喺附近行一行，喺街對面嘅茶檔坐一坐。茶檔老闆係個60幾歲嘅老頭，姓馬，每日一大清早就擺檔，一壺粗茶賣2文錢。周牧野第一日嚟嗰陣，掉咗1頂銀喺台上，馬老頭嚇到爭啲連茶壺都摔爛。客官啊，呢嚿飲3年噶啦，咁就飲3年。周牧野話。馬老頭收咗銀，幫佢沖咗一壺最好嘅茶，其實亦只係比粗茶好少少嘅普通茶，但周牧野飲得好認真，一啖一啖慢慢品，似係品緊乜嘢瓊漿玉液。趙府喺旁邊睇住，心入邊急到不得了。將軍你堂堂3品大員，拎喺呢個爛茶檔飲2文錢嘅茶，你到底圖啲咩？周牧野圖嘅就係可以望到醫館道門，佢揀嘅位置好巧妙，喺街對面左前方角落，啱啱好睇到醫館大門。但係醫館入邊嘅人如果唔係特登向外望，就睇唔到佢。佢每日由朝坐到晚，望住醫館開門關門，望住病人出出入入，望住周生喺院子入邊跑嚟跑去，望住阿和着住嗰件藍布面牌喺診堂入邊幫人診症。有時阿和會去門口倒藥渣，周牧野就會放低茶碗，認真望住佢。佢唔抬頭，亦唔望街對面，倒完就行返入去。但周牧野留意到一個細節，佢每次倒藥渣嗰陣，動作都會比前一日慢少少。第3日，佢停咗3個呼吸；第5日，佢停咗5個呼吸；第7日，佢倒完藥渣之後，企喺門口，冇即刻行返入去。佢低住頭，望住地下嗰啲碎藥渣，似係諗緊啲咩。之後佢飛快咁向街對面望咗一眼，真係得一眼，比麻雀啄米仲要快。之後就轉身翻咗入去。周牧野睇到嗰一眼，端住茶碗，隻手抖咗一下。佢喺望佢，佢把口話叫佢走，但佢每日都會出嚟望佢一眼。第10日，事情有咗變化。嗰日黃昏，阿和由醫館行出嚟，冇倒藥渣，而係直接向街對面行過嚟。佢行得唔快，步伐好穩，但周牧野留意到佢雙手攢成拳頭，攢得好緊。佢行到茶檔前面，停咗一停，之後喺佢對面坐低。馬老頭即刻過嚟招呼：姑娘飲咩茶？白水就得。阿和話：馬老頭端咗一碗白水過嚟，識趣咁行開咗。趙府亦都好識睇眉頭眼額，企起身搬去隔籬張台。2個人面對面坐住，中間隔住一張油淋淋嘅木台。夕陽由西邊照過嚟，將2個人嘅影拉得好長好長，重疊喺一齊，好似2個人擁抱緊。周牧野望住佢，等佢開口。阿和沉默咗好耐，耐到茶檔另外2台客人都走晒，耐到馬老頭開始收凳，準備收檔。將軍，佢終於開口：你喺青州留咗10日，你唔使上朝噶。
周牧野呆咗一下，之後笑咗。呢次係佢喺阿和面前第一次真正咁笑，唔係嗰種淡到睇唔見嘅笑，而係嘴角翹起，連雙眼都跟住彎起嘅笑。我辭官啦，佢話。阿和猛然抬起頭，雙眼擘到圓晒。你講咩？辭官啦。周牧野重複咗一次，語氣輕描淡寫，好似講緊今日天氣唔錯，上個月遞上去嘅奏摺朝廷批咗。我依家已經唔係咩征老大將軍，只係一個普通百姓。阿和駁大個口，又合埋，再駁開，你癲咗。佢把聲變晒，你打咗20年仗，你搏咗半世人嘅功名，你就咁遲啦？功名算得係嗎？周牧野望住佢，眼神認真得完全唔似講笑。你當年為咗救我，連自己嘅清白都唔要，我為咗你辭個官，又算得係乜？阿和眼眶一下就紅咗，佢低低頭望住台上嗰碗白水，碗裏面嘅水映住天邊嘅晚霞，紅彤彤咁，好似一碗血。你唔使咁樣嘅。佢把聲好細，細到差啲俾風吹散。我唔值得，值唔值得唔係由你話事。周牧野話：阿和，我呢一世殺過人，放過火，唔係，我冇放過火，我打過仗，殺過好多人，我從來唔覺得自己欠邊個。打仗啊嘛，你死我活嘅事，但你唔一樣。佢伸出隻手放喺台上，掌心向上，冇伸手掂佢。你救我嗰陣，連我係好人定壞人都唔知，你唔係貪我回報，亦冇求我報答，你甚至連名都冇留低，你就咁將自己俾咗一個陌生人，之後就走咗，自己一個扛住所有嘢走咗。呢5年你過嘅係乜日子？我唔敢諗。但我有諗，我諗過你一個人挺住個大肚逃荒，諗過你俾人指住個鼻鬧唔知醜，諗過你生仔嗰陣有幾痛，諗過你將個仔寄養喺人哋屋企嗰陣有幾掛住佢。呢啲我全部都冇辦法代你捱，但我可以用下半世還俾你。阿和嘅眼淚跌咗落嚟，一滴一滴咁跌落嗰碗白水裏面，蕩起一圈又一圈嘅漣漪。你話還就還呀？佢哽咽住話：你有冇問過我使唔使你還？咁你而家話我知。周牧野望住佢雙眼，你使唔使我還？阿和冇回答，佢端起嗰碗白水飲咗一啖，啲水係凍嘅，仲帶住眼淚嘅鹹味。佢放低隻碗，企起身，轉身走咗，行咗3步，佢停低。周生每日夜晚瞓覺之前都要聽一個古仔，如果唔係就唔肯瞓。我已經講咗10日，肚裏面嗰少少嘢全部都講晒。佢把聲由背影傳過嚟，有啲焗住。你識唔識講古仔？周牧野坐喺茶檔度，愣咗3秒，跟住佢笑咗，笑到好似個傻仔咁，笑到趙虎喺旁邊差啲由凳上跌落嚟。識。佢企起身，把聲大到成條街都聽到。我識講古仔，我識講打仗嘅古仔，識講行軍嘅古仔，仲識講阿和已經行入醫館，將門行上咗。但周牧野睇到道門遲埋嘅最後一刻，佢嘴角翹咗一下，好輕好輕，好似春天第一縷風吹過柳樹梢咁輕。但係佢睇到馬老頭喺旁邊執緊茶碗，笑眯眯咁話：客官今晚仲住城外。周牧野諗咗諗，大手一揮，唔住啦，趙府去城裏面揾間大啲嘅宅。要近醫館，最好就喺隔籬。趙虎苦住塊面，將軍，你唔係話唔可以硬嚟咩？呢啲唔叫硬嚟。
周牧野拍咗拍身上啲塵，大步流星咁向醫館嗰個方向望咗一眼，呢啲叫近水樓台。趙府真係忍唔住反咗個白眼，周牧野講得出做得到。第二日就喺慈安醫館隔籬買咗一間宅，話就話係宅，其實只係一個兩進嘅小院，前面有個小天井，後面有3間正房，院子角落生咗一棵歪頸棗樹。間屋都有啲年頭，牆身甩咗好幾塊灰，屋頂啲瓦片亦有幾處碎咗，但勝在乾淨光猛。離醫館只係隔住一道牆，趙府帶住幾個親兵忙足一日，將間屋執好，屋頂補咗，牆身重新糊過，院子掃乾淨，連嗰棵歪頸棗樹都修剪過一輪。周牧野將自己啲嘢搬入去，一個包袱，幾件替換衫，一把隨身佩刀，仲有嗰件折得整整齊齊嘅舊外衣。佢將件外衣放喺枕頭下面，拍咗幾下，跟住去院子裏面睇咗睇嗰度隔牆，道牆唔高，用青磚砌成，日子耐咗，磚罅裏面生晒青苔。周牧野企喺牆腳，踮起腳尖就睇到隔籬個院子。佢睇到周生正掹喺院子裏面，攞住一條小木棍喺地下寫字，一筆一畫寫得認認真真。周生佢嗌咗一聲，周生抬起頭，見到牆頭露出一個頭，愣咗一下，跟住露出嗰個甩咗2隻門牙嘅笑容。係你啊，你寫緊乜呀？寫藥方。周生舉起手裏面條小木棍，蘇嚕嚕嚕叫我每日寫10次穿松，話我將穿松寫錯咗半個月。周牧野爬上牆頭，坐喺牆頭上面，低住頭睇個仔寫字。周生寫咗一個穿字，歪歪斜斜嘅3筆，好似3條蟲喺度爬。佢又寫翁字，上面個草花頭寫成咗2個十字架，下面個公寫成咗幾。周牧野認真睇咗睇，話呢個翁字個公係彎噶，唔係拐彎噶。周生態度好好咁改咗，又寫多一次，今次似樣得多。佢仰高個頭望住周牧野，你識字噶？識少少，咁你識幾多個字？周生問。周牧野諗咗諗，佢睇咗20幾年兵書，識嘅字點都有幾千個啦。但而家佢覺得冇必要講咁多，於是謙虛咗一下，大概2、3千個啦。周生對眼一下就光晒，亮到好似2粒小星星咁。哇，叻過我阿媽好多。我阿媽話佢只係識3、4百個喺診堂裏面幫人睇病嘅阿和打咗個乞嗤。由嗰日開始，周牧野每日都爬牆頭，朝早爬，中午爬，夜晚都爬。朝早同周生一齊讀書，佢教周生認字，周生教佢認藥材。周牧野一個5大3粗嘅武將，乜喺牆頭上面，手裏面拎住一塊乾晒嘅艾葉，跟住個仔逐隻字逐隻字咁讀。艾葉味苦辛溫。趙府喺院子裏面見到，掩住嘴偷笑，俾周牧野一個凌厲眼神瞪咗返去。到咗中午，阿和會端住一碗飯去院子裏面食，周牧野就坐喺牆頭上面，捧住自己隻飯碗，隔住一道牆同佢講嘢。阿和唔理佢，佢就自己一個講佢喺西北打仗嘅事，講佢見過嘅奇聞怪事，講佢細個喺鄉下偷隔籬黃大爺屋企啲棗，俾狗追逐3條街。阿和食住飯冇抬頭，但嘴角嘅弧度一日比一日明顯。周生坐喺佢旁邊，豎起雙耳聽佢阿爹講故仔，聽到有趣嘅地方就碌碌咁笑，笑到飯粒由鼻哥噴出嚟。阿和攞手巾幫佢抹面，口裏面鬧住唔好聽佢胡說八道，手上嘅動作就溫柔到不得了。
到咗夜晚，周牧野就翻牆過去，唔係翻，係行。佢買咗一把小梯架喺牆頭，每日夜晚踩住梯過去，坐喺院子裏面同周生講故仔。佢講嘅故仔同阿和講嘅唔一樣。阿和講嘅係從前有座山，山裏面有間廟。周牧野講嘅係嗰年我帶住300個騎兵，俾5000敵軍圍喺陰山谷底。我心諗今次死硬，點知突然落大雨，敵軍啲公然受咗潮，我哋趁住夜晚突圍。周生聽到雙眼發光，2隻小手揸成拳頭，恨不得自己即刻騎上馬去打仗。阿和喺旁邊端住藥碗，忍唔住插嘴：你同一個5歲細路講呢啲，佢夜晚發噩夢，你負責啦。周牧野即刻轉另一個古仔。從前有隻小白兔，佢去採蘑菇。周生扁住嘴：呢個唔好聽，我要聽打仗嘅，係打仗，唔係打仗。周牧野糾正佢：咁就打仗嘅。阿和嘆咗口氣，將藥碗塞俾周牧野，飲咗啲藥，飲完翻去瞓覺。周牧野接過藥碗，一啖飲晒。阿和啲藥苦到攞命，但佢次次都飲到一滴不剩，飲完仲要離下嘴唇講一句好飲。趙虎有一次問佢：將軍，嗰碗藥唔苦咩？周牧野話：苦過黃連，咁你仲話好飲？周牧野望住醫館嗰個方向，難得露出一個溫和嘅表情。嗰啲係佢親手煲嘅，落過心機。佢話我隻腳嘅舊患一到冬天就會發作。佢喺藥方裏面加咗雞血藤同威靈仙，係翻咗幾日醫書先至配得出。佢講呢番話嗰陣，把口硬得好緊要，但耳仔根就紅晒。趙虎呢一刻先明白，將軍唔係飲緊藥，係飲緊人哋嘅心意。半個月之後，一件小事令阿和徹底放低咗心防。嗰日黃昏，周生突然發起高燒，小雨火頭先仲喺院子裏面生猛猛，食晚飯嗰陣已經黏晒，塊面紅卜卜，額頭熱到好似火炭。阿和幫佢把過脈，係風寒入體，唔算大病。開咗藥煎住，又用凍手巾幫佢敷額頭，但係去到半夜，燒仲未退。周生燒到迷迷糊糊，口裏面不停講夢話，一陣嗌阿媽，一陣嗌阿爹。阿童急到眼淚不停跌，守喺床邊一步都唔敢離開。隔籬嘅周牧野聽到動靜，連梯都冇用，直接翻牆過嚟。佢一腳踢開女屋道門，見到周生瞓喺床上，燒到塊小臉通紅。阿和紅住眼眶坐喺床邊，手忙腳亂咁換拍。點樣？佢問。風寒，食過藥啦，但一直都退唔到燒。阿和把聲帶住喊腔。周牧野行過去，伸手摸咗摸周生嘅額頭，又摸咗摸佢手腳，之後一句都冇講，就除低自己件外衣，將個仔由被竇抱出嚟，貼喺自己赤裸嘅胸口，再用張被將2個人裹住。你做咩？阿和嚇咗一跳。我身熱。周牧野話：細個我發燒，我阿娘都係咁做。人身上嘅熱比拍有用，可以幫佢焗寒。阿和望住佢，佢將個仔緊緊攬喺懷入面，用自己嘅體溫去暖個仔身體。嗰種小心翼翼嘅模樣，同佢見過任何一個初為人父嘅男人都唔一樣。佢唔係做戲，佢係真係心痛。周生喺周牧野懷裏拱咗拱，迷迷糊糊咁講咗一句：阿爹，熱。周牧野把聲輕到好似驚嚇親螞蟻，熱就啱啦，出咗汗就會好，乖。阿和坐喺旁邊望住呢一幕，眼淚一大粒一大粒咁跌。佢掩住把口，
唔俾自己喊出聲。大概過咗一個時辰，周生開始出汗，燒亦慢慢退咗。佢瞓得好沉，小手捉住周牧野件衫，捉得實實，好似驚呢個人會突然消失。周牧野保持住嗰個姿勢，一動都唔喐，頸僵咗，腰亦酸咗，但連呼吸都放輕，驚嘈醒個仔。阿和斟咗碗水俾佢，遞過去嗰陣，兩個人手指掂咗一下。阿和好似俾燙親咁縮翻隻手，但周牧野更快，佢捉住咗佢隻手。阿和，佢望住佢，俾我留低。阿和低住頭望住佢隻手，手指粗大，布滿老繭同傷疤，同佢嗰雙粗糙嘅手又真係幾相襯。佢沉默咗好耐，耐到窗外唔知邊戶人家節雞都叫咗第一片。之後佢輕輕將手抽翻出嚟，周牧野個心沉咗一下。但下一刻，阿和企起身，由櫃入邊拎咗張被出嚟，鋪喺地下嘅草墊上。你今晚瞓呢度。佢話聲音好輕，個仔夜晚可能仲會反覆。周牧野愣咗一下，之後笑咗，嗰係佢呢一世笑得最好睇嘅一次。佢冇講嘢，只係將懷裏個仔再攬緊少少，合埋雙眼。阿和吹熄盞燈，喺床邊坐低，靠住床柱，聽住父子兩個一大一細嘅呼吸聲，慢慢亦都合埋雙眼。嗰晚月亮好圓，月光由窗簾馬刮滲入嚟，照喺地下嘅草墊上，照喺周牧野塊面上。阿和半夜醒過一次，望咗佢一眼，心諗呢個男人瞓住嗰陣反而唔惡，仲同5年前喺破廟嗰陣一模一樣，眉頭皺得實實，好似發緊咩噩夢。佢伸出手，隔住張被，輕輕覆喺佢手背上，冇再縮翻開。又過咗大半個月，青州落咗第一場雪。嗰朝早，阿和推開醫館道門，發現門口放住一件新做嘅棉被，深藍色，針腳細密，入邊虛住嘅棉花又厚又軟，上面壓住一張紙條，自己手腳唔靈活，俾你同周生各做咗一件。我針線唔好，喺街上揾你嫂子做嘅，唔好嫌棄。阿和拎起件棉布睇咗睇，領口位置繡住一朵細細嘅梅花。針腳雖然唔算精緻，但係睇得出繡嘅人好用心。佢將件棉被貼喺面上，輕輕撐咗撐，暖粒粒，帶住新棉花獨有嘅嗰種味道。周生由佢身後轉出嚟，見到自己嗰件小棉褲嘅領口亦繡咗一朵梅花，開心到不停跳。阿媽，阿媽，我有新衫啦！阿和蹲低幫佢着上，大小啱啱好。佢企起身望咗一眼隔籬個牆頭，冇人。今日一大早，周牧野就出咗門，話去鎮上買年貨。佢諗咗諗，行入診堂，由藥櫃拎咗幾味藥材，配咗一包浸腳藥，用黃紙包好，再用麻繩紮住。佢將藥包放喺牆頭嗰個固定擺嘢嘅位置。周牧野每日爬牆嗰陣都會睇到，之後佢返去診堂繼續幫人診症。到咗黃昏，佢發現牆頭上個藥包唔見咗，取而代之嘅係一紮野菊花，用草繩夾住，放喺佢平時擺藥包嘅位置。花瓣上仲帶住雪水，明顯係啱啱紮嘅。阿和望住嗰紮野菊花，企咗好耐。蘇老太由診堂行出嚟，
見到嗰扎花，又望到阿和個樣，哼咗一聲，一個大將軍辭咗官，爬牆頭送野花，成何體統？阿和冇出聲，你如果唔收就掉咗佢，唔好擺喺牆頭阻地方。阿和即刻將紮花拎落嚟，揾咗個瓦罐插住，擺喺診堂張台上。蘇老太望咗一眼瓦罐裏面嘅野菊花，又望咗阿和一眼，嘴角抽咗抽，咩都冇講，轉身行咗。臘月23，小年，周牧野一大早就嚟敲門。阿和開咗門，見到佢着住一件新做嘅灰色棉褲，頭髮梳得整整齊齊，手上拎住一刀肉、2壺酒、1包糖。今日小年，佢話我嗰邊得我一個，怪冷清嘅，過嚟搭客台食飯。阿和想講，你一個人唔係仲有趙府佢哋咩？但說話去到嘴邊就變成入嚟啦。周牧野拎住啲嘢入咗院子，熟門熟路咁向灶房行。佢將舊肉掛起，將酒擺喺台上，再將糖塞俾周生。周生剝咗粒糖塞入口，甜到眯埋雙眼。阿嫲，呢隻糖好食。阿和望住佢，又望住周牧野喺灶房生火燒水洗菜，忙到團團轉。一隻揸刀打仗嘅手，依家竟然喺度切蘿蔔，切到厚薄不一，大小唔同，但切得好認真。切完一片仲會拎起嚟睇，唔滿意嘅就自己食咗。阿和忍唔住笑，行過去將佢由灶頭前推開。你行開啦，唔好燒壞我紙鑊。周牧野乖乖讓開，企喺旁邊望住佢煮飯。阿和動作好利落，切菜落鑊翻炒，一氣呵成。冇幾耐，灶房入邊就飄出飯餸香味。周牧野聞咗聞，講咗一句令阿和紅晒面嘅說話：我聞咗5年，你嗰晚喺破廟煲藥湯嗰陣就係呢種味道。阿和手上嘅鑊鏟抖咗一下，低住頭，耳根紅到好似會滴血。你收聲。佢話周牧野真係收聲，企喺旁邊安安靜靜望住佢煮飯，嘴角掛住點壓都壓唔住嘅笑。飯餸端上台，3餸1湯，再加周牧野帶嚟嗰壺酒。阿和平時唔飲酒，今日破例斟咗1小杯。周牧野幫佢斟滿，之後再俾自己倒咗1大碗。敬禮。佢端起隻碗，5年前嘅救命之恩。阿和端起酒杯，同佢隻碗碰咗一下，唔係救命之恩，係佢諗咗諗，唔知道應該點講，係一夜荒唐。阿和瞪咗佢一眼。周生喺旁邊食住糖，唔明所以咁問咩叫一夜荒唐，食飯唔好講嘢。阿和夾咗個肉塞入個仔口，3個人坐喺一張小方台旁邊，食住飯飲住酒。外面落住雪，屋入面生住炭爐，暖粒粒。周生食咗1碗，又添咗1碗，食完就伏喺台上打瞌睡。阿和將佢抱入女屋瞓低，翻嚟嗰陣見到周牧野正執緊碗筷，將碗碟疊埋一齊端去灶房洗。你又知佢企喺灶房門口望住佢個背影。佢洗碗嘅動作好笨拙，唔知道應該落幾多鹼。呢個年代啲人洗碗用嘅係皂角同草木灰，佢落多咗，成個灶頭都係泡。你唔識洗碗就唔好洗。阿和行過去將佢逼開，周牧野讓到旁邊望住佢洗碗，沉默咗一陣，佢突然開口，把聲好低：阿和嫁俾我。阿和隻手停咗一下，之後繼續洗碗。你唔好飲咗2啖酒就亂啦，我冇飲醉。周牧野把聲穩得好，我周牧野呢一世唔求人，打勝仗唔求神，打敗仗唔求堯，斷手斷腳都唔求醫，但今日
我求你，阿和啲眼淚跌咗落洗碗水入邊。我唔做將軍啦，冇高門大戶會俾你受委屈，我就留喺青州守住你同周生過日子。你開你嘅醫館，我種我嘅菜，我幫你磨藥，幫你湊仔，幫你打下手。你想我做咩，我就做咩。你唔俾我做嘅，我絕對唔做。我只有一個要求，佢把聲有啲乾澀，俾我留喺你哋兩母子身邊，唔好趕我走。阿和轉過身，手上仲揸住一隻碗，碗邊全部都係泡，眼淚順住面口流落嚟，流到嘴角，鹹鹹地。你種過菜咩？佢問。周牧野愣咗一下，冇。你識磨藥嗎？唔識。你識湊仔嗎？唔係幾識。阿和索咗索鼻，咁你咩都唔識，我要你做咩？周牧野駁咗駁嘴，唔知道點答。阿和將隻碗放低，用手背抹咗一把眼淚，望住佢雙眼。我只要你做一件事，你講，將啲藥飲咗，你隻腳嘅傷唔可以再拖落去，你40歲就要拄拐杖。佢把聲唔大，但每一個字都清清楚楚。我用咗5年學翻嚟嘅醫術，唔係淨係為咗幫其他人睇病，我留住佢就係等今日將我個男人身上嘅舊傷一樣一樣醫好。周牧野企喺嗰度，好似俾人點咗穴。過咗好一陣，佢伸出手，一把將阿和拉入懷裏。阿和掙扎咗一下，掙唔開，亦都冇再掙扎。佢將塊面埋喺佢胸口，聞到佢身上嗰股嘅熟悉又陌生嘅氣味，唔係5年前嘅藥湯味，而係新棉花、草木灰，同佢身上自帶嗰種暖粒粒嘅氣息。你勒死我啦！佢悶聲咁講。周牧野鬆咗少少，但冇放手。外面嘅雪落得更大。周生喺裏屋反咗個身，嘟啷咗一句夢話，又沉沉瞓翻。炭爐入邊嘅炭火啪啪作響，彈出1-2點火星，跌喺青磚地上熄滅。第2年開春3月初3，而嫁娶。周牧野喺青州搞咗一場簡簡單單嘅婚禮，冇8人大轎，冇鳳冠霞帔，冇吹吹打打，連爆竹都冇放幾寸。周牧野着住一件阿和親手縫嘅藏藍色長衫，阿和着住一件水紅色嘅棉布衫裙。2個人喺慈安醫館嘅大門口拜咗天地。證婚人係蘇老太，老太太拄住拐杖，企到筆直，嘴裏面念住1拜天地，2拜高堂，夫妻對拜。高堂都已經唔喺度，佢哋就向住南面老家同桃坊嗰個方向拜咗3拜。周生住嗰件棗紅色嘅小棉巴做花仔，手裏面捧住一紮野花。係佢阿爹一大清早喺城外摘翻嚟，花上面仲沾住露水，新鮮得好。佢將啲花塞入阿和手裏，奶聲奶氣咁話：媽，祝你哋百年好合。阿和接花嗰陣，隻手喺度震，震到連花瓣都跌咗2塊。周牧野捉實咗佢隻手，捉得好緊。震乜？佢低聲問。邊個震啊？係你隻手震緊。周牧野低頭一睇，自己隻手的確喺震。佢笑咗，笑容裏面有少少唔好意思，有少少慳直，同嗰個喺戰場上殺伐果斷嘅將軍簡直判若兩人。好，大家都震。佢話但隻手就唔可以放開。阿和冇出聲，但佢隻手亦冇縮翻出去。蘇老太喺旁邊等到有啲唔耐煩，禮都行完啦，入去啦。出面風大，周圍過嚟睇熱鬧嘅街坊鄰里頓時笑成一片。周牧野喺門口貼咗一副自己寫嘅對聯，佢啲毛筆字同佢嘅刀法比起嚟差得遠，但每一個字都寫得認認真真、端端正正。上聯：桃芳路上救命恩，1碗藥湯；
下聯青州城裏還債人餘生相伴，橫批回家就好。有個識字嘅鄰居念咗一次，琢磨咗一陣，讚道呢副對聯寫得好，夠貼地。周牧野聽完，笑到合唔埋嘴。阿和企喺門裏面，見到嗰副對聯，見到橫批上面回家就好4個字，忽然諗起5年前嗰間爛廟，嗰陣佢冇屋企，冇親人，冇將來。佢以為自己呢一世就係爛泥裏面嘅野草，俾人踩嚟踩去，過得一日得一日。但係而家佢有個仔，有門手藝，有醫館，有蘇老太，有一個為咗佢連官都唔要嘅男人。佢抬手摸咗摸手腕上面嗰朵小梅花，喺下面嗰度燙傷疤痕上面嗰朵梅花，佢畫咗5年，洗甩咗再畫，畫咗又再洗。而家往後大概唔使再畫，因為嗰個認得呢度疤嘅人已經揾到佢啦。阿和，周牧野喺院子裏面嗌佢嚟啦，佢應咗一聲，撩開門簾行咗出去。院子裏面，周牧野正踎喺地下教周生認字，攞住一條樹枝喺泥地上面寫寫畫畫。周生踎喺佢旁邊，側住個頭，認得好認真。父子2個嘅背影一大一細，喺春天嘅陽光下面，好似2棵靠埋一齊嘅樹。阿和企喺門口望咗一陣，跟住行過去，掹喺周生另一邊寫緊乜字。周生抬起頭，露出嗰2隻甩咗好耐嘅門牙，而家已經生翻2隻新嘅出嚟，白雪雪咁，好似2粒小瓜子仁。回，阿爹話回就係翻屋企嘅回。阿和望咗望周牧野，周牧野亦望住佢，目光溫柔得好似春天嘅太陽。係啊，阿和輕聲話翻屋企嘅回，故仔去到呢度，一切終於塵埃落定。逃荒嘅村婦唔使再逃，揾人嘅將軍亦終於揾到自己嘅家。嗰件藏咗5年嘅秘密，終於喺青州城呢個小院裏面化成灶頭上面升起嘅炊煙，藥櫃裏面嘅草木香，同一個5歲細路朗朗嘅讀書聲。日子就係咁一日一日咁過，比乜嘢都踏實。今日嘅故事完咗啦，祝你晚安，發個好夢。